喂，你想做咩啊？冇，開玩笑啫 ，BB，開玩笑啫。今日520啊，個人都有送禮物啊，有咩表示啊？係嘅，你跟咗我咁耐，我又咁中意你，係要送啲嘢俾你嘅。送咩俾我啊？帶過嚟深水埗嗰度，我咪想，係咪啫？哎呀，真係醒目。走啦，有得睇車。揸住隻手啦。好。係。我知深水埗呢度啲車好靚噶，肯定啦。我夢想啊，一直都想有一台噶。小肥哥啊，你嚟呢邊睇車啊？係啊，哦，你想送邊台車？中意咩車睇咯？我中意啊，你知噶啦，我又後生，落閪客一個，咁我想買一台91，好冇啊？91好有型噶。可以啊，呢台得唔得？呢台得啊，喂，佢部 S 好正嘅板聲啊，買俾我係咪啊？呢個呢個顏色好似唔係幾啱喎。唔啱我，唔係，我覺得佢好啱我噶，佢仲有紅龍噶 ，BB 你睇睇啦，你佢睇到好靚噶，賣俾我好唔好？屌唔識紅色唔好睇嘅，唔要啦，唔要啦。咁要邊個車啫？你想送咩車俾我？你先睇啦，你中意咩車帶我去睇啦。賓利啊，哇！賓利添鑽石大燈，我送俾我得唔得啊？我愛死你㗎啦！鑽石呢啲流嘅。咩流嘅啫？真嘅堅㗎，布靈布靈閃靈靈㗎。呢啲玻璃做㗎。你送俾我嘅話，相當於你送埋一個鑽石俾我㗎啦，BB。送俾我。唔係嘅，唔值嘅，唔值呢個錢嘅，呢個玻璃做嘅。你咪玩我㗎你，仆你個街！咁你而家真係想點嘅啫？好閪衰嘅，成班人喺度睇住我，咁你又話買又話唔係買，咁即係點嘅啫？你唔愛我，你係講啦。睇。冇嘈，其實你嘅車我已經訂咗啦。我一直都係咁愛你㗎，忘記啱啱嘅時刻，係咪佢啊？嚇？俾咗錢嘅我未啊？我中意啊！中唔中意？好襯我啊！不過唔係呢台喎。喂，銷售，開我台車出嚟。恭喜你女喜係新車。我專登買咗呢台紅色嘅蘭博基尼俾你。靚唔靚啊？中唔中意啊 ，BB？呀媽妻你話，走你！仆你個街啊！喂，我咁。冇點啊！分手啊！你想點啊？分手啊！我話嘅，我而家同你講分手啊！耶穌都攬住我講，記住啊，你釣魚佬。咪嘈！你知唔知點解有呢個細嘅？因為我唔想知。我買咗一台大嘅，呢個係贈品嚟㗎。我俾多次機會你，係咪真㗎？係啊。哦 BB， 我知道你係有我心㗎，賺到錢第一時間都係俾我。依家你眯埋個眼先，俾個驚喜你。銷售，開台大嘅過嚟，聽到未啊？我4.0啊，肯定係有 V 八，冚冚聲嚟㗎。你兩個有？唔得啦，頂唔順啊！得啦。原來好愛你啊！可以開眼啦。得啦，呢台車得唔得？前車車，記得踩安全帶喎。中唔中意啊 ，BB？仲有高手。係啊。你係咪覺得自己好幽默啊？前生車。收聲。中唔中意啊？中意。做咩除埋呢啲嘢嘅？冇，我驚等間傾傾框框框欄框嘈住人啫。喂，你想做咩啊？冇。開玩笑啫 ，BB，開玩笑啫。